Hello，大家好，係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咩咧？就係嗰隻花生，係啦，花生培苗，係啊，用新鮮嘅花生，咁啊等佢發咗芽之後咧，就要嚟培苗嘅咁樣。OK，好嗱，咁我俾大家摸摸啲花生。好啦，嗱，俾大家望望先，咁就用張紙，即係張紙巾啦，或者抹手紙啦，就包住佢，就噴啲水落去，咁就2個零3個星期咧，佢就發咗芽噶咯喎。係啊，嗱，就依家咁嘅狀態啦，咁啊可以種噶啦。咁嗱種咧就可以咧就摸咗殼種啦，我有啲摸咗殼種，有啲就冇摸殼種咁樣。咁我每一個點啦，即係種2粒到，咁啊擺落去種，係啦，咁就 OK 噶啦咁樣。好啦，嗱咁啊話咁快種咗落去啦。呢度種咗幾棵，呢度種係有係叫做博嘅，即係叫做9個，挖咗9個窿，咁就每個窿咧就2粒，係啦，每個窿2粒，咁就理論上佢係應該咧2918應該有18棵啦，係咪咁樣？咁啊每個點解要擺2粒咧？咁樣，因為你知種子㗎啦，佢唔係粒粒可以即係話會成功㗎嘛，粒咪穩陣咯咁樣。係啦，咁嗱呢個盤咧嗱，到時候咧如果呢個盤種2棵就應該 OK，但係如果你話種10幾棵就係唔夠嘅。好啦，咁啊到時佢條咧話邊度咧出咗啊或者成啊，再都會分盤嘅，到時候會分。望望先，等佢種咗深咧，種咗幾深度咧？咁3cm 4cm 度，咁啊埋喺泥土裡面就 OK 㗎啦，咁樣。咁啊依家就係希望大家推介呢條片，中意種嘢嘅人得，唔中意食花生嘅人睇下啦。OK，好，多謝，拜拜。